Hello，大家好，今日同大家講呢一對 Suede 101，專係行街嘅 barefoot shoes 嚟嘅。咁 Suede 呢個牌子咧，其實咧佢會出有好多唔同款式嘅barefoot shoes，即係赤足鞋啦。咁佢其中一個款式就叫101，就係呢一對啦。咁其實咧睇落去咧，佢充滿住一個經典嘅行街 fashionable 嘅波鞋嘅影子嘅，或者一啲元素嘅。例如係咩咧？例如佢生膠底啦，會襯翻個鏡皮面啦，再撞翻落一個人造皮，襯色上啦，其實佢係一個比較好 clean 嘅感覺嚟嘅。咁所以咧，你無論着衫啊、着牛仔褲啊、着短褲啊、你着一啲出街衫啦，咁相對上佢都係會容易襯嘅。咁可以講翻個物料啦，頭先講過啦，其實佢係一個幾好唔錯嘅一個鏡皮。咁我着咗一輪嘅一段時間啦，佢個鏡皮都唔會話好容易會磨爛啊或者霉咗。反而係人造皮方面咧，因為佢呢一種比較偏腍嘅人造皮咧，佢有機會會刮花。一花咗或者磨爛咗嘅時候咧，相對上佢嗰個視覺上感覺咧就會係冇咁好啦。但係咧，佢呢一種人造嘅皮咧，摸落去膠質啲，但係咧佢個彈性咧會比較夠嘅。咁所以如果你着落去咧，你又唔會覺得會好塑膠化，但係佢亦都感受到佢有一定嘅延展性啦，都幾似摸落手嗰個延展性幾似一個皮嘅感覺嚟。但係其實佢好明顯係一個仿皮啦，其實比較膠質嘅。咁佢個鞋脷方面啦，鞋脷其實佢會用咗一個尼龍布啦。但係咧，因為其實佢係 for 一個行街嘅款式啦，佢嘅尼龍布料中間呢一個棉咧係其實比較偏薄嘅。所以你話如果要求佢有一個好厚嘅鞋脷，去令到你隻腳同個鞋會有一個更加好嘅貼合感咧，其實佢暫時即係佢唔會提供到俾你啦。相對上一樣啦，個鞋踭個內籠裏邊咧，側邊咧佢亦都係好一個好薄嘅一個 pad 嚟嘅。佢亦都唔會提供一個好厚嘅 padding，令到你好箍住包住你隻腳。其實我覺得最主要因為佢 design 貨嚟係行街用啦。相對上佢唔需要咁大嘅貼合度。個鞋踭上面咧會有一個比較硬啲嘅 cap 啦。所以咧你唔會太屈曲到佢嘅。但係你再俾多啲力，咁佢當然會屈曲到啦。我估計佢入邊都唔會係塑膠嚟嘅，即係唔會一個膠嘅 cap 嚟嘅。佢應該係大約用一啲厚啲嘅紙啦。所以如果你真係成日踩踭嘅話，佢就會霉㗎啦。可以講翻佢個Suede 嗰個設計啦。Suede 佢傳統上咧，我買咗佢咁多對咧，佢都係有一個好好嘅闊身嘅鞋頭設計嚟嘅。專係俾一個闊腳仔用嘅。如果你本身隻腳係好闊嘅話咧，其實佢係非常之適合你咯。同埋好中意佢一個比較圓頭嘅設計啦。好多牌子為咗令到對鞋睇落去會冇咁闊嘅時候，佢用咗好多方法去偷嗰啲位啊，令到其實某程度佢有啲牌子雖然叫做 barefoot shoes，佢聲稱話闊腳咯，但係都唔會話非常之闊。所以有啲人都反映到俾我聽話，我着某啲牌子嘅 barefoot shoes 嘅時候，感覺上都唔係好闊身嘅啫。但係 Suede 呢個品牌咧，其實佢本身佢好着重於一個闊頭嘅設計。所以如果你本身隻腳好闊嘅話咧，就非常之適合啦。你着落上去嘅時候咧，你好明顯會 feel 到啲腳趾可以喺裏邊會有一個好舒適嘅空間啦，亦都唔會有感覺上你嘅腳趾係逼埋。呢個係比起其他 barefoot shoes 咧，佢都有一個優勢喺度。但係你話我唔中意咁闊頭嘅鞋喎，當然或者你本身隻腳好瘦嘅，本身佢係好窄腳嘅，你自己隻腳，當然佢唔係一個適合你嘅一個牌子啦。所以其實好多人話究竟係咪買一個 barefoot shoes 就會得到一個理想嘅感覺咧？其實就好睇翻唔同嘅廠商，佢有唔同嘅設計。
揀翻自己適合腳型嘅話咧，相對上咧你會容易啲去揾到一個舒適嘅barefoot shoes 咯。咁可以睇翻啦，其實佢個 design 上面咧係非常之簡單啦。咁你會見到側邊有一個顏色嘅一個 tag 嚟嘅。咁其實係咩嚟嘅咧？其實就係本身佢嗰個spray 個 logo 嘅一個放大版本，再拼貼咗喺上面。咁放大版本佢淨係有呢個箭嘴位啦。其實喺佢個 logo 裏面咧係啲腳趾，跟住加個腳嘅身體，中間個前掌位置。咁佢望落去咧，其實你唔會見到佢一個 logo 咯，你只會見到似一個大嘅箭嘴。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幾有趣嘅 design 嘅 language 嚟嘅。咁睇落去你又唔會覺得好核突啦，突然間有個 logo，但係你望落去嘅話咧，其實都幾 eye catching 嘅，因為佢一個放大咗一個感覺上一個箭嘴型。咁你離遠睇咧，其實都會望到佢有一個咁樣嘅 tag 咯。咁呢個我覺得個 design 上我係俾一個讚佢嘅。咁一樣啦，一個好 classic 嘅行街嘅波鞋款都係啦。咁個鏡皮咧會喺個鞋底窿側邊會做一個包圍咯。咁佢會襯翻個鞋頭嘅鏡皮嘅設計。咁所以其實佢都係充滿一對classic 元素嘅一對波鞋嚟嘅。咁你有時會見到有啲 fashionable 啲嘅牌子，或者甚至乎係一啲出衫嘅，但係佢耐唔時會有啲波鞋賣俾你嗰啲衫嘅牌子咧，其實佢哋都會用到呢啲咁樣嘅設計元素啦。咁就係鏡皮啦，撞落個生膠底，再做翻個人造皮喺面嘅。通常一啲 fashion 嘅設計都有呢幾個元素喺入邊嘅。咁就可以講翻個生膠底啦。生膠底其實佢係一個防線嘅，我自己覺得啦，係一個防線嘅保證嚟嘅。通常用得生膠底咧，你線嘅機會咧就會好細嘅。咁加上咧，佢個紋路上面咧會用咗好多三角形，一個變咗似一個魚骨紋嘅設計嘅。咁所以咧呢個紋加上呢個生膠底嘅質料咧，基本上佢係好難會跣㗎啦。基本上你就算有水氹或者踩到一啲金屬面嘅話，咁跣嘅機會都會非常之低咯。咁所以我覺得喺步行上使用上啦，我係對於佢好有信心嘅。咁我實質測試過佢都係啦，佢非常之唔會令你擔心有跣嘅感覺咯。咁佢中間會有啲裝飾性嘅紋路啦。咁對於實質作用咧，其實都唔係太大幫助嘅。即係譬如佢啲紋路會唔會令佢屈曲得大啲？咁亦都唔係嘅。純粹我自己覺得佢係一個裝飾性嘅感覺嚟嘅啫。咁當然啦，鞋底咧會有翻佢個 logo 同佢個品牌名咯。咁有趣嘅地方就係佢個鞋嘅外圍咧會做咗一個膠條去包住晒成對鞋嘅。咁所以咧側邊咧你會見到包咗過程咧會有一個拼貼位嘅。咁呢個咧就同有啲板鞋嗰個應用上係似嘅。你會見到咧佢刻意咧做咗一個膠條去環繞住成個鞋邊去貼嘅。咁我覺得佢有個實際嘅作用啦，實際作用就係你會比較襟啲啦，因為佢包咗都比較高，鞋身上面都有個拼貼位啦，有個膠條位，咁所以會襟啲啦。你踢到啲石頭啊，刮到側邊啊，咁其實佢都會比較耐用啲咯。另外就係喺個設計方面啦，咁令到你視覺上同埋實質應用上咧，佢都係比較望落去都偏厚嘅。咁你望落去個鞋咧就會係高身少少。咁所以佢唔同一般 barefoot shoes 就係務求最接觸地下嗰個最越薄嘅感覺。佢呢個反而有少少似翻一般波鞋，就係可以做翻厚身少少。但係其實佢個鞋底同個地下咧都係你預大約1cm 嘅厚度到啦，加埋個鞋墊。咁所以其實佢個接近地下咧都係大嘅，只不過佢加咗一個包膠喺上面，睇落去變咗厚身啲。咁所以你襯衫起上嚟，你又唔會覺得特別，因為佢係 barefoot shoes，佢係薄底，所以你就覺得比較難襯衫。咁你睇落去嘅時候，佢有一定嘅厚度咧，咁你着上身嘅時候咧，
咁你會襯到唔同嘅款式啦，牛仔褲啊、扯布褲啊，甚至乎有啲人都會襯埋西褲。咁我覺得佢都係一個 casual wear 或者一個 smart casual，佢都係適合嘅。咁另外就係啦，其實咧佢因為唔係一個運動嘅款式設計，佢反而有一個行街款式設計啦。咁佢加咗呢個包邊嘅時候咧，其實對於屈接度咧，其實有一定少少嘅影響嘅。但係你話係咪會令到佢完全屈唔到啊，或者會好難去屈曲咧？其實又唔係喎。咁其實佢多咗一條邊咧，你都可以屈到去加埋一嚿嘅，係啦。咁所以對於你要追求一個多啲屈曲性嘅鞋咧，其實佢都係冇乜影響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喺呢個設計方面咧，喺着主要貨行街咧，其實我覺得係幾適合嘅。咁另外就係因為佢個設計上，佢本身都係有少少厚度啦。咁所以如果你係一個入門級嘅 barefoot shoes 嘅愛好者啦，或者你想試第一對 barefoot shoes，咁我覺得 Spray 呢個牌子都係一個唔錯嘅款式啦。如果你唔係諗住多啲做運動，諗住行街多嘅，咁呢對101咧，我覺得我都建議你去試下嘅。同埋另外一個重點就係佢個價錢好平啦。咁佢本身網上去訂買翻嚟嘅時候咧，都係700幾蚊。咁你加埋運費都好啦，其實都係 under 1000蚊。咁所以如果你買2對或者3對時候 share 翻個運費咧，其實我覺得佢都係一個好建議入手去試下嘅一個牌子嚟嘅。咁所以唔使高消費情況下，你都係試到一對質素啦，佢個 design 啦，咁同埋一個唔錯，同埋一個好闊腳嘅 barefoot shoes 咯。咁所以我都建議大家去嘗試下呢個牌子。咁係暫時香港係冇實物嘅，你只能夠網上買。但係咧，如果你有興趣買咧，歡迎你問我，你留翻個言俾我，或者喺 IG 度揾我咧，咁我會俾翻個discount code 你啦。咁我 extra 有多9折嘅。咁所以我覺得佢係一個非常之建議去嘗試嘅一個 barefoot shoes 嘅牌子。咁尤其是你本身係一個闊腳仔，咁如果你係本身闊腳咧，我建議你真係要試下佢。但係你話唔係喎，我本身隻腳係比較thin嘅，比較瘦嘅，咁可能你着落去咧會覺得佢比較喐動得大。咁所以你有興趣，如果你係闊腳仔，咁我就強烈建議你去試一試 Spray 呢個牌子啦。咁耐用性方面，我覺得佢係足夠嘅，因為我着過 Spray 呢個牌子都呢對係我第4對，呢度有第4對嘅 Spray 牌子嘅波鞋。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佢，如果你攞嚟操着嘅話，基本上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因為佢係一個 fashionable 嘅鞋多啲啦，但係其實你攞嚟着下做下健身啊，做下少少運動啊，咁基本上佢都係 OK 嘅。但係如果你話我本身有其他運動我想做喎，咁當然佢有其他嘅款式係滿足到你嘅要求嘅。Even 佢而家一出咧有個板鞋款添，咁你攞嚟踩板都係適合嘅。咁所以如果你話我想着一對 barefoot shoes 去出街襯衫，出去玩，我想隻腳仔舒服啲，咁或者你係一個入門級第一次想嘗試 barefoot shoes 嘅係咩啊？或者你係一個闊腳仔，你揾嚟揾去都冇一對啱你真係容納到你嘅闊腳嘅鞋嘅時候咧，我覺得 Spray 呢個牌子係一個唔錯嘅，非常唔錯，好建議嘅一個選擇啦。咁今日咧，我哋呢對鞋咧，其實講到都七七八八㗎啦。咁我知道有啲朋友仔都有 message 我，就話佢想知道多啲關於唔同款式嘅 barefoot shoes 會唔會適合佢啊？咁其實我有機會我會揾集拍翻俾大家睇，或者我介紹下我着 barefoot shoes 嘅心得啦。咁令到更加多人去清晰啲知道自己揀乜嘢鞋為之合適。咁所以今集係咁多啦。咁下一集咧，我哋又會再講第2對barefoot shoes 嘅牌子。咁密切留意下我嘅製作啦。咁如果你有興趣嘅，多啲 share 俾其他朋友啦。咁起碼多啲人知道，原來香港有人做一個 barefoot shoes 嘅鞋評嘅。
咁其實我知道越嚟越多人會留意 barefoot shoes 嘅，咁所以我覺得都好開心係越嚟越多人去嘗試 barefoot shoes 啦。咁所以有任何問題嘅歡迎留 comment 俾我啦，咁話我聽啦，可以喺 IG 度 contact 我啦。咁今集係咁多，咁多謝大家，拜拜。